為藝人同明星，你自己覺得有冇啲必要嘅條件咧？我覺得才華都幾緊要嘅。咁譬如嘅，我覺得有啲其他嘅部分都可以慢慢培養嘅。但係才華呢樣嘢就有啲係慢慢都有啲係天生嘅成分。多謝你咁肯定咁望住我。到最後啦，非常之重要嘅就係、我同寶琪咧睇咗呢部戲，我好想交個簽名喺個戲機度。佢已經配住咗呢個我，配寶琪。呢個寶琪嘅係啊，你唔簽到呢個寶琪嗰張 PK 嘅，多謝個上司，多謝個同事區頒獎俾你。耶！